靚價買靚樓，跟住 Daniel 走。今日嚟到星河單提啦，好耐冇嚟過啦，因為之前咧賣到14,500蚊就太貴啦，推唔落手啊！嚟而家降咗價，性價比高，仲要送埋全屋嘅硬裝添。咁啊，即係好似櫃啊、茶几啊、梳化啊、電視櫃啊，同埋做埋啲衫櫃、床都有埋啦，買個床都得噶啦。同埋買啲電器，即係比如話冷氣同埋洗衣機，你住得噶啦。你而家仲要係平到1萬零幾百都有，咁當然啦，高樓層咧要去到11000幾咁樣啦，但都抵啊！你記唔記得之前啊賣到14,500㗎，平都要去到13,000啊！嗰時真係好掠水啊，仲要冇家私送喎。你而家係有家私，基本上11000幾買啲中高樓層，抵好多。你而家咪我出動嘅時候咯，推薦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呢個盤其實尾貨㗎啦，而家加推埋呢個最後一棟4棟出嚟。咁當然啦，1、2、3、4、5棟呢啲咧都係啲尾貨嘅，係啦。咁啊4棟係特別多貨啲嘅，3棟都多貨嘅。唔使擔心，仲有啲中高樓層賣。降價之後咧，就真係睇樓嘅人多咗好多啦。區位沙盤同大家去介紹啊。好啦，嚟得惠州住咧，梗係交通咧好緊要一樣嘢啦。星河單提距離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咧係1點幾公里嘅啫。不過咧要兜一兜個圈，咁啊經過穿過個亞公頂森林公園咁樣過翻去嘅。call 車嘅話10分鐘，喺星河單提搭巴士，長者免費啊嚇，過到去1個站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喺深圳或者香港點樣嚟咧？其實通過咧福田口岸、羅湖口岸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嗱，有一條超級高鐵咧，就即將會開通㗎啦，就係呢個羅湖北站。從我哋羅湖口岸搭以後未來地鐵17號線去到羅湖北站，只需要4個站，跟住咧無縫轉乘呢個高鐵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惠陽站。由羅湖北站到惠陽站，佢哋話係大概15分鐘，衝咁啊衝到過嚟㗎啦，因為係一個更加快嘅高速鐵路，同埋佢中間唔停任何站，直接從羅湖北一嘢就衝到過去惠陽㗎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佢話15分鐘，我比較佢20分鐘啦，我保守啲嘅，20分鐘係一定到㗎啦。咁而且咧，呢條超級高鐵咧將會係地鐵化運營，比如話好似咧7點到9點呢啲高峰時間咧，佢會係6分鐘左右一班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到時候羅湖口岸搭17號線4個站去到羅湖北，再轉高鐵15分鐘過到嚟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福田嘅話咧，都方便嘅。福田有我哋嘅廈深高鐵，廈深高鐵都會經過惠陽站嘅，就係咧喺呢個西九龍經福田，跟住咧再去深圳北，再多一站屏山，最後就會嚟到惠陽。咁呢條線路咧，你從西九龍過嚟咧，就大概要去到，我冇記錯嘅話係要大概50分鐘左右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喺福田或者深圳北站過嚟咧，就20零分鐘可以去到惠陽站，因為佢多咗少少，佢要經過屏山，所以咧佢就要20零分鐘車先可以喺深圳過到嚟。喺西九龍過嚟嘅話，應該大概50分鐘左右嘅。跟住再講下咧 shopping mall 呢方面啦，咁你知啦，嚟退休唔係淨係一日匿喺屋企噶嘛。行出屋企門口有個星河 Coco Garden， 屬於一啲社區式商場嚟嘅，2萬方左右，唔算太大。行5分鐘可以去到成個惠陽老城區淡水最大嘅一個商場天虹大潤發，就係超市嚟嘅，超級大型嘅超市。大潤發係跟天虹係一個商場，裏邊會有嘢食啊，有嘢玩啊，買下衫褲鞋襪咁樣啦。咁如果咧中意啲夜生活嘅話咧，可以揸車10分鐘過到去我哋嘅益田假日世界，即係翡翠山啊，嗰度有夜晚有啲酒吧啦，有啲清吧啦，亦都有啲 live house 啦，可以聽下啲人唱歌咁樣啦。咁另外全大亞灣惠陽最大嘅一個商場萬達廣場就揸車過去15分鐘就到㗎啦，超級多嘢吃喝玩樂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喺度住咧，你又唔使擔心冇地方使錢嘅，好繁華嘅呢個地方係。咁跟住啦，自然資源方面咧，星河單提咧，星河呢個發展商咧係好識揾啲風水寶地。依山靠湖，有個豐田水庫，挨住亞公頂森林公園，有湖有山，咁啊風水係一個幾唔錯嘅地方。就算唔好講風水咧，有啲人唔信風水，住喺度咧都係比較山清水秀，同埋一個風景比較好啦，空氣比較好嘅，住起身都舒服，靠住個水庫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星河單提嘅業主可以免費用到呢個咧亞公頂森林公園，有條專用嘅一個業主登山徑咧，有個側門可以上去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咧，仲有大亞灣兒童公園，小朋友去放電嘅好地方。咁啊，專屬嘅兒童玩嘅地方嚟嘅，有呢個小型嘅機動遊戲啦，
兒童嘅一啲無重嘅設施可以去玩下啦。咁跟住仲有一個摩天輪啦，影相啊幾好嘅。係啦，咁啊另外咧仲可以我哋去翻我哋嘅惠州市區咧，惠州西湖咧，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基本上半個鐘或者係45分鐘就到㗎啦。睇下你遇唔遇到啲塞車啊！我試過一次最快真係半個鐘鏟翻去惠城嗰邊嘅可以。咁啊惠城嗰邊咧亦都有山姆超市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去買啲大件嘢 pack 翻嚟嗰啲咁樣咧，咁去惠城係好唔錯嘅。係啦，咁亦都可以去惠州西湖嗰邊玩下咁樣啦。嗱，咁如果咧你係往呢個東邊繼續行，就可以去到汕頭汕尾嗰啲地方啦。咁啊去食下海鮮啊，特別係汕頭真係好多嘢食。往福建到呢個方向一路玩上去自駕遊無敵。跟住如果你往翻西邊行咧，就翻我哋深圳嘅龍崗區啦。咁啊龍崗區呢邊咧，亦都有好多大型嘅設施啦。咁啊睇演唱會啊嗰啲地方咧，都喺翻深圳龍崗區。你想去翻繁華再繁華啲嘅地方，就翻深圳。係啦，往北邊行就去我哋呢個咧羅浮山呢邊浸温泉一流啊！總之就各式各樣嘅嘢都有得玩。跟住你往北邊行咧，去翻澳頭嗰邊就係海鮮街同埋海邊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去小徑灣嗰邊游下水啦，十里人灘嗰邊，又或者翻咧大鵬半島。咁啊，以後有個 Legoland 嘅大型嘅遊樂樂園咧喺嗰度嘅，起緊㗎啦已經。咁啊，總之住呢個地方咧，中心上北邊、西邊、東邊、南邊，全部都有唔同嘅嘢供你去選擇嘅。好啦，嚟睇下個沙盤啦。你見到咧嗱，亞公頂森林公園喺呢個位置，靠山有靠山啊。後邊呢度咧就係個水庫嚟嘅，叫豐田水庫。早期呢啲咧比較喺山頂呢啲咧係真係幾好嘅，又係豪宅咁嘅 feel 嘅，小高層，密度低。咁而且呢個體育公園呢度其實係會所嚟嘅，有做 gym 嘅，有足球場、有網球場之類嗰啲咁樣啦。咁啊，跟住咧水庫咧，佢啲活水會流落嚟我哋呢個湖心島呢邊。島上面係別墅嚟嘅，島上嘅別墅最貴嘅。咁啊，沿住島邊咧都會有啲別墅，中心就係別墅嚟嘅。咁你而家咧，我哋賣緊嘅係呢一期啊。咁呢度就係嗰個名校啦，由廣州引進過嚟嘅。呢間名校唔係慳嘅一個上大學嘅。係坑嘅一個上清華北大嘅本部嗰邊，所以其實亦都係咧喺淡水呢邊咧惠陽區最好嘅學校之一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呢邊咧過到嚟有個 Coco Garden 2萬方，一過條馬路過條橋，呢邊就大潤發嗰啲嚟㗎啦，好近嘅，行過去咧行得慢啊7-8分鐘啦，行得快5分鐘得㗎啦。而家咧就賣緊1、2、3、4棟為主嘅，5棟係有少少貨剩嘅，少少啊嚇。咁啊主要咧。1、2棟咧都唔係太多㗎啦，但係都仲有嘅。主要嘅貨量係集中喺3、4棟嚇，加推埋個4棟，成個星河單堤13年啦，完啦，咁啊發展完畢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呢邊咧就係亞公頂森林公園，惠陽高鐵站就喺呢度。其實佢咁樣一出嚟咁樣兜啊係嘅，所以點解話10分鐘車一定到就咁解啦。係因為呢度咧會有少少塞車嘅，始終係啲大站嚟㗎嘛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遇到啲唔塞車嘅時間咧，非繁忙時間，你真係5分鐘就翻到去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比實在啲啦，10分鐘啦嚇，係咪？跟住呢邊咧就係個亞公頂嘅登山口啦。咁另外如果喺呢度咧，有個登山徑上去嘅，咁我住呢區咧都可以咁樣行出嚟上去咁樣。咁環繞我哋每一區嘅下邊咧，啲商鋪全部開爆晒，其實好旺嘅呢個小區係，配套完全唔需要擔心啊嚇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去睇下個實地啦，上去啲花園同埋去外圍睇睇啦。住星河單堤嘅 T 區啊，最緊要就係3、2、1。住星河單堤嘅 T 區最大嘅賣點梗係佢方便啦。睇下後邊咧有 KFC 啊，同埋啲商鋪啊咁樣噶。你放心，星河單堤啲商鋪咧係唔會有吉鋪嘅，全部都開爆晒，因為佢好近淡水舊城區。呢個就係 T 區啦，以後落樓咧一大辣商鋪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大門入口。過個斑馬線，前面有斑馬線嘅，對面就係星河 Coco Garden。咁啊，屬於一啲咧中小型商場咁樣啦，大概2萬方到。但2萬方咧都等於我哋平時嗰啲香港啲中型商場噶啦。佢嗰度咧有屈臣氏啦，呢度裏邊咧有快餐店、有超市，亦都有啲食肆、有茶飲店。咁啊，上面咧有呢個蜜雪冰城啊，同埋有戲院睇嘅，有燒烤、有按摩。跟住呢邊咧，主要都係一啲咧教育培訓機構，因為呢度隔離有間名校華附，係啦，華附中學咁樣啦，華南師範大學附屬中學惠陽校區咁樣，所以呢邊有好多教育機構喺度嘅。
咁啊，成個大商場一落嚟就係啦。咁啊，前面嗰啲咧商鋪又全部開晒嘅，salon、餐飲、新鮮超市買餸、咖啡廳、刺身店都有。跟住往呢一邊行過去咧，就我哋嘅登山徑啦。睇下攝影師咧揾唔揾到個登山徑啦？亞公頂森林公園登山徑有條專屬嘅登山通道咧，係俾我哋業主去用嘅。喺住喺呢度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而且咧喺嗰個迴旋處嗱，呢度有部巴士啊，唔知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啊巴士過嚟咧就可以直接翻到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，亦都有去沙田地鐵站嘅。如果你係長者咧，就全程可以從深圳一路免費到我哋呢一個屋苑裏邊啦，唔一定要坐高鐵啦。嗱，呢個2支線呢個由雅居樂嗰度開到過嚟嘅。會去埋呢個沙田地鐵站就係個終點站啦，長者免費啊！咁呢個就係最慳皮嘅方式。咁你想快捷啲就搭高鐵，任君選擇啦。裏邊有湖景咁樣，上去啦，上去啦！嗱，家有迎客從，就代代都輕鬆。咁而家啲樓教啊，因為咧仲係施緊工，有啲污糟，到時候咧會搞翻乾淨咧先交樓嘅，放心啊！嗱，呢個 T 區咧就比較 fashion 少少嘅。用我呢個大塊嘅雲石啦，入戶啦，嗰邊就樓梯上去，呢邊就電梯搭 lift 上去，兩種方式任君選擇。做咗個咧空中花園架空層。嗱，我哋咧上去呢個大堂先，上去空中花園先。好，嗱，到時咧翻屋企呢邊咧就我哋嘅入戶啦 ，fashion 啲啦，呢期就。係啦，新潮啲。嗱，一開始咧，我以為佢會好密嘅，但係咧，我又發現，成品出咗嚟啦，又 OK 喎。個園林其實都幾大嘅，咁樣睇你見到啊，幾棟樓仔圍住佢啦，所以個中間個園林係 OK 嘅。如果中意行落嚟散下步咧，係唔錯嘅。而且咧，小朋友玩得開心啊，中間個大草坪，同埋咧會有一個好大型嘅兒童遊樂嘅設施呢度，上滑梯啊、爬單槓啊咁樣，後邊都仲係嘅。咁個交樓咧就預計係呢個27年嘅7月份嘅，不過咧應該就農曆新年27年嘅農曆新年打後4月份咧就預計交到樓俾大家㗎啦，因為已經全部封晒頂啦，已經。最後呢兩棟都封埋頂啦，呢啲係裝晒玻璃啦，呢啲係油埋外牆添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個賣緊嘅5棟啊，1、2、3、4、5棟都有得賣噶。嗱，呢度做好晒外牆啦，就係好傳統嘅星河嘅嗰個色調咁樣。哇，好涼爽呢度。咁而家我行呢個樓梯上去呢一棟，睇睇個實地嘅示範單位啦，送埋一個靚裝修，送埋呢個全屋嘅硬裝，即係包括櫃啊，咁啊同埋一啲咧梳化、茶几、餐台、床，同埋呢個床頭櫃同埋呢個衣櫃，你就買幾部冷氣，買部洗衣機，同埋買個床褥住得，係啦。我哋先睇睇咧98方嘅3房啊，哇，門口有個窗添嘅，做下啲通風採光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以前咧真係賣到好貴嘅，賣到12,000、13,000蚊。就唔包家私嘅，而家最平低樓層1萬零幾百，中高樓層都11000左右，就送晒哇呢啲家私啦，包括咧茶几、梳化、餐邊櫃、背景牆、餐台同埋燈、床、梳妝櫃，哇幾多嘢，窗簾、吸頂燈、吊燈，我哋要做嘅只係買部洗衣機，買幾部冷氣就住得㗎啦。交樓嗰陣時咧會做好晒俾你咁樣嘅。而家真係太抵啦，11,000蚊。你而家真係入手嘅時候啦，而家我就會過嚟咧谷呢個盤咧，因為真係抵買。嗱，你睇下啲鞋櫃全部做晒俾你靚靚仔仔，轉頭再望一望仔細啲啊！而家我哋睇下個廚房先，入門口左邊係玄關，右邊係廚房，放大雙門雪櫃，跟住咧亦都有個大星盤啦，抽拉式水龍頭嚟㗎，星河咧唔會俾啲 cheap 嘢俾你嘅。太好啦，實在嗱，咁啊有啲姐姐啲嘢放喺度啊，唔好介意啊。佢有個水位啦，佢亦都預留咗電掣位啦，見唔見到？最係預留咗2個電掣位啊，
到時你可以裝廚餘處理器，同埋裝咧要插電嗰啲淨水器都得嘅。因為插電嘅淨水器咧過濾得好好多嘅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個方太嘅洗碗機，解決咗家庭紛爭。啲鑊啊、啲煲啊大個嗰啲咧，直接掟入去得噶啦。唔好以為好嘥水啊！我同你講，洗碗機啊，比起你用手洗仲慳水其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有呢個擋水條嘅優質雲石台，摸落去啲手工係好靚。方太嘅燃氣爐，天然氣嘅，同埋方太嘅油煙機。你見到嘅呢啲櫃全部用歐派訂製。咁啊，亦都會有呢個吸頂燈，同埋呢度就係放呢個熱水器嘅啦。有條管道個窿可以咧伸出去嘅，有條煙通可以。跟住就做一個玻璃推拉門。你而家係真係抵買，抵買嘅時候我就會咧衝出嚟咧，同大家去介紹嘅。哇！呢啲訂製櫃好好，性價比好高，而家就睇下家居櫃啊，下邊嗰啲全部啲儲物空間好足夠，可以相當於一個係餐邊櫃咁樣放少少咖啡機啊咁啦。咁跟住呢邊咧就我哋飯台嘅位置啦，飯台係包埋噶啦嚇，除咗個花樽唔包。呢度就係一個4人標準飯台，上面個吸頂燈咧都係做好埋俾你嘅。全屋嘅天花咧做好晒噶啦，射燈嗰啲都做好晒俾你，啲大燈都做好俾你，背景牆做好俾你，茶几、電視櫃全部都係有嘅。睇下 sofa， 呢個就西南朝向啦，有少少曬嘅，下晝時間就，所以咧。我個人建議咧係買東南好啲嘅，東南就大概11500左右就買到噶啦。露台亦都係勁闊，建議封窗將我推出去，將個飯廳唔係將個客廳推出去，幾開揚你睇下，唔錯唔錯。下邊呢條係河嚟嘅，好，我哋而家入嚟睇睇個客廁嘅位置啊。你會見到咧係比較闊落嘅，擺到一個咧。浴缸嘅，咁當然啦，下次我就唔建議擺浴缸啦。佢個玻璃門都好大塊啦。馬桶嘅位置闊落嘅，預留埋呢個咧電掣俾你換智能馬桶噶啦。上面亦都會有呢啲毛巾架咁樣啦，係啦，預留嘅位置咁樣做電熱毛巾架，因為有個電掣喺度。跟住呢個鏡櫃有個大喎，我覺得放40-50罐嘢喺裏邊，啲護膚品一定夠放。鏡櫃大啦，鏡大啦，呢個係設計好好嘅，旁邊兩邊放嘢又 OK。OK， 下邊呢度咧就擺嘢嘅位置啦，兩格擺嘢位置，同埋旁邊呢度有電掣，浴室寶冷暖風照明。好，咁啊，睇嚟睇到呢度，睇下啲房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睇啊，第一間客房咁樣行雙邊落床咧，就做埋個櫃啦，放咗張米5床啦。到時候咧床係有嘅，只不過要買個乜嘢？買個床墊、床褥。呢度做個 L 型嘅飄窗櫃，幾實用呢個三房。OK 啊，跟住我哋再睇睇呢個啊。呢度放咗張米2床，哇！咁咪方便我哋啲業主咯，咁啊用起身乜都唔使諗，拎包入住。望出咧，到時呢度咧係花園嚟嘅。見唔見到高鐵行過去實好慢，好安靜，唔會有啲咩大影響。買高啲。好啦，主人房啊，主人房呢度咧，我哋睇翻上先啊。主人房呢度咧有個走廊入嚟，有啲人就話佢嘥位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咧係好保障到呢個隱私安靜嘅。係啦，咁啊入嚟呢度可以放到個。哇！放大浴缸一定得，個廁所好大，主人房廁所。其實咧，佢呢條走廊嘅好處咧，咁樣延長咗呢個廁所，咪整大咗咯。其實又咁平，10000幾百，11000左右一方，嗰度咪頂晒籠，一個方兩個方到豪俾佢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做埋呢啲軟裝櫃，哇！好靚仔呢啲櫃真係，值得嚟睇。呢個價錢值得嚟睇。以前我覺得佢咧性價比好低嘅。12000、13000又唔送家私，哇！而家我覺得11000蚊鬆啲就中高樓層，10000幾百就買低樓層，值得睇啦咁就。
睇下。反正咧熱就唔熱㗎啦，因為咧塊玻璃係非常之厚實嘅，俾大家睇睇，好厚，隔音啊隔得好。好啦，樓就睇完啦，咁啊一陣間會去個大積嘅，講一講咧呢個98分我嘅睇法先。其實佢有唔同嘅，有啲95，有啲98嘅，因為咧每一棟咧啲公攤有少少唔一樣，但實質上無論你95定98都好啦，佢嘅裏邊嘅實用面積係一樣嘅，咁啊睇你買邊棟嘅啫。價錢咧總價冧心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你而家呢個家記坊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咧可以秒殺好多同區嘅樓盤嘅啦。因為佢交通好方便啊！呢度真係返香港咧高鐵咁樣。好啦，咁啊，你而家可以睇個我最中意嘅橫廳110幾方嘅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119方啦。首先第一，佢係一個獨戶入門，兩邊咧都冇其他垃圾嘢嘅，仲要有個窗。嗱，呢度成棟係牆嚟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養寵物嘅話咧，呢種戶型係最啱你，因為冇人會經過你屋企嘅，冇人會特登經過你屋企嘅。咁咧，所以咧養寵物養狗仔嘅話咧，都唔需要擔心話咧行過咁啊出嚟叫咁樣啦。好嗱，跟住我哋有一入嚟咧，首先呢度有一個窗台嘅位置，咁啊到時候可以整啲半櫃啊，做啲收納。不過咧，星河咧係有送埋櫃俾你啊嚟家嚇，咁啊所以到時候嚟睇下咧有個效果圖嘅，咁就可以知道咧究竟佢送嘅櫃係點樣啦。亦都可以參考啱啱99方嗰個98方嗰個示範單位啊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鞋櫃啦，個鞋櫃仲可以擺好多嘢喺裏邊。嗱，佢而家未整嗰個，未整好晒嘅，有啲板都未放上去嘅。咁嗰時候可以間1、2層咁樣啦。嗱，你睇下見到咗個全新嘅，咁而嗰邊咧亦都有三格櫃，下邊亦都有3格櫃。所以咧一家3口嘅鞋咧放喺裏邊咧絕對夠放噶啦。好嗱，咁啊，橫廳幾舒服啊！哇，6米幾嘅大橫廳啊，爽到啊！而且南北對流，呢邊咧有個窗台，全鎮送面式嘅窗台，露台又送一半，跟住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，又係送一半嘅，100零萬咋？你買啲高樓層咧，11000幾咁樣，100零萬，超正！真係香港嘅可以話係1/10價錢，可能甚至都唔到，你就可以買到呢個1000尺級享受。嗱，廚房又夠大，可以咧放個大雙門雪櫃，而且咧佢用啲嘢好高檔嘅馬可波羅瓷磚嚟嘅。嗱，講講馬可波羅呢個品牌咧，其實佢喺中國內地有2個品牌係好好嘅，一個叫蒙娜麗莎，一個叫馬可波羅，專門係喺嗰啲，比如話北京鳥巢體育館啊呢啲大型嘅嗰啲項目裏邊咧，佢哋先會用啲咁好嘅瓷磚。但係星河呢邊咧，佢膠粒品質好高，都係用啲靚瓷磚俾你。咁啊，同樣都係抽拉式水龍頭大星盤，下邊可以放淨水器同埋廚餘處理器啦，2個電掣喺裏邊嘅，方太嘅洗碗機、爐頭同埋呢一個入煙機，非常好。嗱，咁啊呢個大窗台咧全鎮送嘅啦，做個餐邊櫃啦，預留埋電掣俾你嘅。呢度就放飯台啦，長台又得，圓台又得，你中意啦。跟住呢度一路過去，哇！個客廳幾闊落，整個100寸電視都不為過，細細地你就放70寸，係一個影院級嘅享受。咁跟住呢邊就係個哇好大個露台啊，又係個露台起碼有1.8米啦。嗱，我到時候咧，我將我個客廳托埋出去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好啦，而且咧單邊位置嘅好處啊，開陽景觀，單邊位置，前面啲樓又矮，得個10零層樓幾層樓。你基本上買到去20零樓，你望出就山景加呢一個城市嘅夜景睇到晒。哇，1萬零蚊，而家真係好心喐啊，我覺得好好。嗱，咁呢個咧，佢特登做個玻璃門嘅，咁你可以到時候咧呢邊咧做個茶室咁樣啦。唔中意就將佢封翻做呢個木門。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望內園啊，呢度就嗱。幾好，望出去通透嘅都係。
跟住我哋入嚟咧，呢個入去1、2、3，咁連埋啱啱我間玻璃房就4房，黑廁喺度，其實都幾大嘅，嗱啲鏡櫃嗰啲做好晒俾你，跟住呢度馬桶位闊落，呢度係可以放浴缸，但係咧下次就唔好放浴缸啦，算啦係咪先？而且咧佢嘅門都比較大，呢個雙開門啊，因為佢嘅企缸位夠大，佢用啲雙開門呢度 OK。第二間房絕對放到1.5米床，如果你放埋張床喺個窗台嗰度咧，你可以更加好咁利用好個空間。第三間房嗱，第二同第三間房都差唔多大，最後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入嚟主人房呢邊就放床啦，床尾又放電視櫃啦，呢邊有個大窗台啦。買20幾樓望出去就超開揚，轉角90度窗。嗱，講真係唔熱嘅，但係睇下你會唔會嫌棄個太陽啫。好，跟住呢邊咧，呢度放一個大櫃，呢度放一個大衣櫃，再喺呢一個位置咧整多道門，整多道趟門，裏邊有多道門，咁啊對主人房嘅床邊係冇乜影響啦，咁就跟住呢個鏡櫃啦，其實同個客廁差唔多大細，呢個係又放好大嘅浴缸，咁先係享受嚟噶嘛。嗱，星河就識得玩呢啲嘢啦，真係好唔錯。嗱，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浴室寶，冷暖抽風加照明一體嘅，啲瓷磚又用得靚，啲料好唔錯。嗱，呢隻橫廳積咧貨已經唔係好多噶啦，咁啊11000幾中高樓層，買高啲係啦，除非你係想接地氣啲就可以買矮啲啦。嗱，各有所好嘅呢隻，而且首期2萬蚊，整翻啲全部可以供嘅。如果個供樓嗰度咧壓力唔係咁大嘅，盡量就揀呢隻積，真係好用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再去睇下一個更加大嘅積啦。好啦，最後睇睇呢個咧，都係117方嘅，不過咧就唔係橫廳啦。入嚟咧有個獨立嘅空間，都係你獨戶入門啦。呢邊就係玄關嘅位置啦，比較細一個鞋櫃。好，跟住呢邊就廚房，中規中矩，亦都放到雙門大雪櫃。但係呢隻咧就個主人房比較大，佢呢隻積嘅特點。嗱，呢度就係飯廳、客廳。咁呢隻就東南朝向咧，望翻我哋嘅內園啦。嗱，總之你想望內園就只能買呢隻雙龍抱珠呢隻戶型啦。咁啊，佢雙龍抱珠咧，睇下佢右邊嘅珠先啊。有一間細房，放1.2米床啦呢個。有一間第二間客房，但係其實咧就比啱啱隻橫廳咧，確實呢啲房呢個房係大少少嘅，相對偏大啲嘅啲房，因為佢壓縮咗啲廳嘅位置。跟住客廁就喺度，客廁就冇乜區別，同90幾方117嗰隻橫廳都差唔多大啲客廁。嗱，咁啊呢邊2間房客廁，跟住過呢邊咧，呢間房啊都係大啲嘅，感覺上大少少嘅，係啦，呢邊就放衣櫃咁樣啦，即係門旁邊放衣櫃，望內園景。咁跟住呢度咧入嚟咧，先係主人房嘅肚臍空間啦，絕對放到浴缸嘅，上面浴室寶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呢邊咧就有一排呢個窗台，你可以擺個好大嘅櫃，因為佢窗台預留嚟俾你，就係攞嚟擺櫃嘅。已經係深圳嘅積嚟嘅呢種，係深圳而家好多豪宅都係用呢一種設計嘅，多啲實用面積，所以佢嘅實用面積咧可以去到90幾就係咁解啦。星河呢一個跟足晒深圳。嗱，呢度放個1.8米大床，仲要有個大飄窗，所以呢個主人房咧確實個空間係幾大嘅。旁邊呢度咧可以放個電視櫃仔咁啊，放個電視喺上面啦，又或者係放個小型梳妝台咁樣咧。個主人總之呢隻積就係主人房係比較突出啲，同埋望內園啦，主要就係望翻個內園。
但呢隻積我估應該都係咧大陸客買比較多，佢哋會更加在意個朝向，同埋佢會更加在意個積嘅使用率咁樣嘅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節目嚟到呢度呢個尾聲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樓盤咧，想嚟睇實地睇樓咧，歡迎撥打或者 WhatsApp 我電話979443829794438預約我去睇樓啦。咁咧想講一講咧，補充一下，而家咧喺香港嘅尖沙咀同埋太子同埋蓮塘口岸咧，都有直通巴過到嚟我哋星河單提噶啦，最近先開嘅。咁啊，越嚟越方便我哋香港居民咧，咁啊過嚟退休養老啦，或者買個地方呢個落腳嘅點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差唔多啦，想睇樓嘅話咧 WhatsApp 我，咁啊盡量 WhatsApp 我先，因為有時候咧我揸緊車咧唔係咁方便咧去聽呢個電話嘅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差唔多啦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